頭先嗰啲情景咧，覺唔覺得好似似曾相識咁？會唔會你就係其中一個咧？呢啲日復一日好刻板咁嘅生活咧，對某啲人嚟講，甚至連今日係星期幾、今日係幾多號都會唔記得咗，因為對佢哋嚟講，每一日都係一樣，非常之悶。由我哋一出世開始咧，我哋就被規劃所謂嘅生命公式。我叫呢啲叫做生命公式咧，譬如就係我哋由出世開始啦，由細開始就要聽父母嘅教導啦，然後努力讀書，然後考入大學，然後努力工作，努力儲錢，然後咧就上車買樓，然後咧結婚生仔，然後咧努力為屋企付出，然後好多個然後之後咧就變咗冇然後啦，直到我哋死去。所以好多人咧去到某一個年紀嘅時候咧，佢腦裏面不自覺就會喺度問自己一個問題：好悶啊，好悶啊！我係咪就係要咁樣就過一世呢？呢啲咁刻板嘅生活係咪就係我嘅將來呢？所以睇嚟呢啲由社會或者係我哋嘅長輩所謂嘅前設出嚟嘅生命公式呢，冇令到我哋嘅生活係活得更加精彩。無聊嘅原因，因為我哋習慣咗一個我哋可以預見嘅未來，而啲可以預見嘅未來呢，都係非常之有規劃嘅未來，所以我哋亦都習慣咧活喺一個安全區裏面，習慣每日重複同樣嘅行程，習慣每日同樣嘅人講嘢，習慣每日做同一樣嘅事。呢啲習慣令到你每日都過住同樣嘅生活。你好清楚9點鐘你要返工，1點鐘你會放 lunch 食飯。而今日同琴日一樣，都係有返工冇放工。今晚你都係仍然會 OT， 做嘢做到好攰之後，返到屋企又係瞓一覺，第二日起身又係重複住同一樣嘅行程，每日都係一樣。有陣時咧會見到 IG 啊或者 Facebook 上面其他人嘅相同埋佢嘅分享嘅時候，睇住佢哋啲分享咧，無論你係羨慕又好妒忌又好，總之就係睇住佢哋啲相，覺得點解人哋啲生活好過自己咁多嘅？點解我嘅生活咁悶嘅？佢哋嗰啲生活好似好開心、好有趣咁喎。點解你睇啲人哋嘅生活好似比你特別精彩呢？最主要嘅原因係因為佢嘅生活唔係你預定嘅未來，佢唔會喺呢個未來裏面出現，亦都唔係你 expected。對我嚟講，你冇辦法活得一個精彩嘅人生呢嘅原因就係因為你已經習慣呢個唔精彩嘅人生，所以咧喺生活裏面咧揾唔到滿足感。每一日你同我都一樣啦，都係得24個鐘。咁去除咗你要瞓覺嗰8個鐘，你係得返16個鐘頭咧，你可以自由支配嘅啫。即係話喺16個鐘頭裏面，你可以自己有權利選擇你係想活得精彩定係活得沉悶無聊。朝頭早你係決定自己係去飲水、飲咖啡定係飲汽水。例如你睇得閒嘅時候，你係決定自己去睇書啊，定係玩電話？例如你收咗工之後，你係決定去做運動啊，抑或攤喺張 sofa 度睇 Netflix 呢？所以其實每一日我哋有早午晚3段時間裏面，其實一啲好細微嘅習慣，淨係決定我哋嗰一日嗰16個鐘，其實係活得開心啊，定係活得無聊啦？咁如果你唔想再活得咁沉悶無聊嘅話，咁當然啦，有啲人佢哋係好 OK 嘅，我就係中意咁悶，咁 OK 嘅。咁但係如果你係唔 OK 嘅話，即係話你要做一個改變，將你呢啲固有嘅習慣要去改變。一講到改變咧，其實有啲人咧即刻就驚噶啦。
點解要改啊？啱，人驚去改變嘅話咧，係好正常嘅。我亦都冇話改變一個習慣咧係一個好自在、好舒服嘅嘢。咁當然啦，你好驚去改變咧，其實主要係有兩個原因。第一個原因咧就係有啲人覺得我冇能力去改變，即係佢覺得我做唔到噶啦，我唯有拖住先啦。我知係唔好嘅，但係我拖住先啦。咁一拖再拖之後咧，咁呢啲習慣可能會最終係變成壞習慣添。但係我想講咧，如果你真係願意去改變嘅話咧，我唔認為係一個能力上面嘅問題，我唔會覺得係能力阻止你不能改變。調翻轉，可能係你自己阻止自己去改變。咁另外一個令到佢哋好驚去改變嘅原因咧，就係 risk， 即係有風險啦。係㗎，因為你做一個新嘅嘗試咧，係一定會有風險。而呢啲風險可能係已知或者係未知，可能呢啲風險係好大，可能呢啲風險係較細。所以咧，我哋先會叫呢啲叫冒險 ，take the risk。啲人唔想去改變，係因為佢怕冒險啦，因為冒險佢唔知前面會發生啲咩事。佢唔知自己做咗之後個後果係會點咧？而呢種恐懼感咧，其實係可以培養出嚟。點解我會用培養去形容恐懼感咧？因為咧，呢個恐懼感其實係由我哋嘅教育去產生出嚟。小朋友咧，通常係好衝動嘅，通常係諗到咩就做咩噶啦，所以咧亦都係比較容易去做冒險，去試啲新嘢。但係咧，我哋大個咗，即係隨住我哋年紀大咗啦，咁我哋咧有唔同嘅經歷，我哋經歷過失敗，經歷過唔同嘅經驗之後咧，我哋就被教育，我哋就被培養到，見到有危險或者有風險嘅時候咧，我哋就唔去掂，唔去試啦，因為有失敗嘅機會，所以咧我哋最好就唔好掂，最好就唔好改。其實咧，我哋大腦裡面咧有一個地方叫做杏仁核嘅，杏仁核咧係我哋人類最原始喺腦部嘅一個部分嚟嘅。咁呢個部分咧係幫助我哋人類作為動物啦，去 scan， 即係喺掃下出面有啲咩危險嘅事將會發生。咁咧，而我哋掃完之後就會提自己啊，你唔好衝去啲危險同埋好大風險嘅地方嗰度啦。杏仁核係好重要，因為咧係控制到我哋嘅身體啊，唔會衝出去馬路啊，唔會衝出去火場。但係亦都因為有呢個杏仁核，令到我哋咧唔敢走出自己嘅舒適圈，唔敢走出去冒險。而事實就係咧，如果你想去改變你自己現有咁沉悶嘅人生，改變你一啲舊有嘅壞習慣，想成為你想成為嘅人咧，其實唔係你想象中咁難去做到。只要你每日咧去 build up 一啲你好願意、好享受去做嘅一啲 habit， 即係習慣啦。而呢啲 daily habit 咧，最終會幫你帶領我哋去成為我哋想成為嘅人。所以咧，我講話呢啲 daily habit， 即係話咧，回應翻頭先講嗰個，唔係一個能力嘅問題。因為如果你係將個 daily habit 係劃分為每日少少嘅改變嘅話咧，其實只不過係每日一個好少嘅習慣嘅改變，即係唔係突然之間叫你攞錢咩都唔做，冇錢冇收入，走去整個 YouTube， 走去 set 個 startup business， 亦都唔係咧叫你突然之間啊今日要做3000下 push up 咁樣。Atomic Habits 咧，呢個係一本好值得我去推介你哋睇嘅一本書，咁亦都係我自己好中意嘅一本書啦。作者咧就係 James Clear。呢本書咧係解釋咗你點樣咧每日透過一少少嘅改變同埋一啲習慣啦，去幫你成為咧一個更好嘅自己，成為一個你想要變成嘅人。James 咧喺書裏面咧講咗一個好好嘅數學公式，佢就話啦，要做改變其實唔一定要係做一個好大嘅改變。佢話咧每一日1% 咧嘅改變咧已經足夠噶啦。如果你每日進步1% 嘅話咧，1年之後咧你就係37倍嘅進步。相反，如果你每日退步1% 嘅話咧，1年之後咧你咧係接近0。而你每一日所建立嘅習慣咧，其實係一種複式效應嚟嘅。呢啲習慣無論係好嘅習慣又好，或者係壞嘅習慣都好，呢啲習慣都會以一個複式嘅速度咧去複製出嚟。即係話，譬如如果你係建立一個唔好嘅不良習慣啦，例如一個好負面嘅情緒，成日同自己講啲負面嘅嘢，又或者慣咗俾自己好大壓力嘅話，而呢啲咁負面嘅壞習慣都會帶領你去走一個壞嘅道路。咁當然調翻轉，如果係一個好嘅習慣，例如你係學習、閱讀、同人建立一個好好嘅關係嘅話，咁呢啲
種種嘅好嘅習慣，都會幫你咧成為一個更好嘅人。所以你喺每一日16個鐘頭裏面所做嘅決定，可能睇落去係微不足道，好似好細嘅決定。其實諗翻轉頭，放長遠少少嚟睇，你今日嘅自己，其實就係你喺5年前或者10年前一直以嚟每一日做緊嘅一啲啲嘅微細嘅決定，去成就咗你今日嘅自己啦。咁聽到呢度咧，可能你就會覺得啊，好迷茫啊！咁我應該點樣開始？即係就算我想改啊，我想改一啲習慣，我應該由乜嘢去開始？咁我呢度咧會有一個建議嘅，你可以問自己一個問題啦，就係有啲乜嘢可以令到你全心全意去做，而全心全意嘅同時咧，你可能係忘記咗呢16個鐘頭嘅時間，係唔記得飲，唔記得食，你都係好開心、好樂意去做嘅。我相信咧，問完呢個問題，你就應該有一個答案噶啦。個答案就係你應該由你最感興趣嘅嘢開始去做出一個改變。呢樣嘢咧就係你最好嘅起點。對我嚟講，如果你係好有興趣、真心咁樣全心全意咁樣中意去做呢一樣嘢嘅話，你必定會做得好。而每日去進步一少少咧，呢啲經歷咧，亦都會俾你一個唔同嘅滿足感。最終咧，就令到你嘅生活咧可以更加精彩，唔再沉悶啦。好，去到影片嘅最後咧，我希望同你哋一齊進行一個 baby steps 嘅挑戰啊！我講嘅 baby steps 咧，即係每日挑戰101%，少少嘅啫。好，咁我講先啦。我係對自己嘅挑戰咧，就係呢一度，我攞出嚟先。好重。咁咧，其實我自己咧就好中意睇書嘅，我亦都好坦白咁樣承認啦。過去依咁多個月嚟咧，因為做 YouTube 啊或者其他工作好忙啦，我係懶咗好多嘅。我懶到咧就少咗睇書啦。咁如果之前有啲觀眾睇到我以前嘅影片咧，其實佢哋都知啊，我間唔中就分享下啲書嘅內容啊，有啲有用嘅嘢同你哋。咁啊，我都發覺啊，我都冇存貨啦，即係冇乜嘢可以同你哋分享。咁咧，其實成個幾月之前咧，我買咗啲書啊，送咗過嚟，見唔見到啊？呢度咧寫住2022年6月1號咧送過嚟噶啦。咁整整喺我屋企咧等咗1個月都未開。你話唉，所以咧今日咧我就正式開箱啦，同你哋進行一個挑戰。好，睇下先。咁咧，我就訂咗咧幾本書嘅，咁啊，終於送到佢嚟啦。我俾我自己嘅挑戰咧，我就唔會要求自己一次過咧去讀晒嘅。咁我嘅目標咧就係希望咧每一日我讀多1頁嘅書咯。咁呢個就係我俾自己嘅挑戰啦。好，今日咧呢段影片咧，其實就係我想整好耐噶啦，咁都好開心啦。最尾真係完成咗錄咗呢段影片，同埋發布咗上 YouTube。咁你都留言話俾我聽，你自己俾自己101挑戰 Baby Step 又係乜嘢咧？記得喺下面留言。如果你中意段片咧，記得 click 翻個 like、share 同埋訂閱啦。下次再見，拜拜。